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哋而家就目前喺 Townhouse 12，咁啊好快脆影俾大家睇。咁呢一個 floor plan 咧就特別啲嘅，佢嗰個 layout 亦都係唔同啲嘅。咁佢亦都係一個3房嘅2層 townhouse 啦。咁你見到佢嗰個廚房咧係好分明嘅，好獨立自己一個位係廚房啦，客廳就喺呢一度啦。咁同埋就係佢呢一層咧，亦都係有一間房嘅。OK，咁房間亦都係呢個樓盤都出名㗎啦，就係房間比較偏大嘅。嗱，咁門口正門喺呢度，咁呢度咧就會有個客廁啦。咁佢呢個客廁亦都係可以沖埋涼嘅，咁所以就會 entertain 翻呢一層嘅房間啦。因為呢一層通常都係一啲上咗年紀嘅公公婆婆行動唔方便嘅，咁啊住呢層係最 perfect 啦，又唔需要話特登行去樓下或者上一層去沖涼。咁佢呢個單位咧就係單邊位嚟嘅，咁所以你見到個景觀啦，亦都係非常之唔錯，同埋安靜啦，可以叫做。咁呢一間就我自己就比較中意，但係唔係話中意晒全部啦。咁首先個廚房啦，我亦都係非常之喜歡嘅。因為佢比較 stand alone 啦，即係呢個位係特別自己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同埋就我哋攞一落去先，因為呢個單位反而佢唔係行上去，佢係行落去嘅。咁下邊咧就會有一間主人房同埋一個客房啦。咁亦都會有客廁嘅。咁我哋行到落嚟之後，客廁首先就會喺右手邊啦。OK，咁樓梯就呢度上啦。呢一度咧就會係去2間房間嘅。咁首先主人房就喺呢一度啦，客房就喺呢一度。咁呢個客房就偏細啦。佢點講呢？唔可以話係好細，但係佢就好似出邊嘅房一樣咯，即係出邊 market standard 都係3乘3咁樣咯。咁你見到就都係你話都擺到一張雙人床嘅，我覺得絕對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就唔好 expect 好似頭先嗰間房咁大咯。咁主人房啦，咁主人房嘅 size 就 OK 啦。嗱，呢一啲就真係叫房間啦。你望一望，咁入牆櫃都做晒㗎啦。咁同埋就呢個位就唔會對到人哋咯。係一個 landscaping 嘅景觀。咁啊，呢間房就當然大好多，因為主人房啊嘛。咁啊，亦都會有個廁所啦，主人房嘅廁所。咁佢個廁所亦都係中規中矩嘅，即係唔會話佔太多主人房嘅空間啦。咁亦都唔會話細得滯，咁所以 OK 嘅，我覺得。咁唯獨是就係頭先嗰間房就細咗啲，呢一間就細咗啲。咁但係 overall 係 OK 嘅，係 very good 嘅。咁呢一個就應該都係雜物房嚟嘅，咁但係佢就反而擺咗喺地下。咁啊，都可以擺到好多嘢嘅，你見到好深嘅呢個位。又或者如果有寵物嘅，咁咪做一個 puppy house 咁樣咯。咁啊，我哋上翻去
客廳嗰度啦。咁冇噶啦，因為呢一個係2層啊嘛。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下邊咧，即係如果唔開燈嘅情況之下，可能會有少少黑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唔介意嘅，咁啊最好啦。但係overall 嚟講，呢一間係以我記得係好似280萬，咁亦都係算係偏平嘅。即係如果你話比起 Lindfield 嘅樓價嚟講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主要就係咁啦。咁我哋有機會咧就會去再拍多啲嘅單位。咁今日就拍住呢3間先啦。OK。